落馬洲落亞潘停車場。嗰仔搭落下車得唔得？快講。咩啊？搭落下車，唔係啊，有黃花落去㗎。唔得啊！我哋要搭的士啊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起標啊，唔該你。起標啊？做咩唔起？呢度真係排緊隊人哋嗰陣。做咩唔起標啊？起標啊！唉，唔使啦，都係唔對㗎啦。咁你都要起標㗎？我就唔係，我如果咪照行咯。我都係25個半㗎啦。TL9268。咁你都要起標啊！你唔起標嘅話，你點收錢啊？阿哥25個半咯，得㗎啦，總之。係啊。最低消費㗎啦，你呢度唔叫標㗎。我哋都唔使話你拍到就一就啦，搭落下車咯。咁我哋中意搭的士啊嘛，你又唔起標？叫你搭落下車啊！即係就隔離嗰度落下。我去到我都要搭的士入去㗎啦，亞潘停車場。嗰啲落下車啊，即係隔離落下車，隔離嗰度即係上嚟落下，落完下你掹去門，跟住落去一樣嘅咋，明唔明啊，先生？我唔係話叫你搭黃巴再轉的士入去。就唔到冇辦法啦，係嘛？我哋要下面攞張飛上山度排隊啊，先生。我哋唔好係好似出邊都加緊，一埋嚟就吉龍尾嘅，你排啦，排幾耐唔使你。但我唔係好明點解你唔起標咯？係啦，落，即係我哋都係收25個半，我落唔落都冇乜所謂，我發覺。短途都要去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話短途又唔使去噶嘛。你就一就咯，先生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哋梗係我哋苦衷都要緊緊做啦，真係。你有苦衷咁，你都要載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唔係話短途唔使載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即係咁樣講，即係大家傾偈咁傾下，即係唔係我唔係話我人哋我車到嚟，我轉頭攞個張飛上去，我今日係揾唔到食噶啦，係咪先？我即係同你講，即係我哋點解即係要緊張？我哋落嚟呢度睇下喺度排隊，上面有位，我哋先上到上邊，仲要睇排隊，有客出嚟都要去到睇你個位上啊！即係人生肉做啦，即係到就啊都要做噶啦，你短途你都要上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同你講就一走啦，佢隔離嗰度搭落下車啦，一樣係落到現場噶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唔係話叫你坐黃巴唔係食，即係你搭落下車搭翻的士落嚟又係25個半，又唔嗰啲車又唔係咁貴啲，明唔明啊？